好耐冇同咁多位阿哥坐埋一齊，大家飲杯。虎大哥，係咪有咩關照啊？大家冇錯，我啱見過鎮三環，佢管嘅三環之一嘅西環，而家俾第二個人接管咗。我哋喺度等大口，你去撳下咩環境啊？多謝。我哋換咗衫噶啦，都咁多人望。喂，係咪頂帽戴錯咗啊？咁好唔好啲啊？好啲，呢條青天幫㗎。咁啊嘛。求其啦，揾啲嘢食下先啦。寶哥，鎮三環冇咗西環，以後邊個照我哋啊？既然佢開到聲，我哋點都要幫佢一個忙嘅。好簡單，揾幾個手足睺條新仔出更嗰陣，俾我金嘅佢。切，使乜等佢出更啊？直情去差館揾佢。呢條友點樣㗎？我真係好想知，佢係咪三頭六臂？大口，大口。我揾到瑩瑩啊！佢啲水師出咗去練習，唔知幾時翻喎。咁去唔知話唔去啊？有啲嘢一定要自己做。係咯，如果唔係，我哋邊有面翻西環啊？裏邊冇咩動靜喎。頭先講到條僆仔叫咩名話？馬如龍。馬如龍？咪帶水師打羅三炮嗰個啦。哦。請問有冇一位歐心虎？我係。我哋係差人，想請你翻差館。翻差館？你係邊個？我係西環警長馬如龍。而家我懷疑你同3宗謀殺、4宗行劫、1宗縱火、3宗嚴重傷人案有關，呢種係拘捕令。乜我真係咁威嘅咩？我睇下。真係屌！龍哥，走啦係嘛？停一幕！唔好彈啦，唔好彈啦！所有人聽住，我哋係警察，冇事嘅人離開呢度。走！我係警察，冇事啊！走！冚唪唥走！馬如龍。我都未揾你，你嚟呢度拉我？啊，原來你就係叫做馬如龍，你實拉緊我啦！銅鑼灣嗰2單嘢係我做嘅。你順便拉埋我啦，因為我一陣會打死警察。馬如龍，你知唔知個死字點寫啊？命就每人有一條，我唔係唔會死，你都唔係刀槍不入，同我翻差館啦！報告！報告，第3火槍隊已經到咗出邊，隨時等候命令。報告。
哋嘅30個隊員喺出邊等個命令，隨時衝入嚟。吓？乜我哋有咁多人嚟咩？吓？咩話？仲唔快啲叫佢哋衝入嚟等運到咩？係咯，仲唔快啲叫入嚟？係咯。我叫佢哋衝入嚟，我叫佢哋衝晒入嚟。唔使啦，唔使裝腔作勢。今晚嚟捉你哋嘅係眼見咁多，有膽識！我唔係懷疑你捉唔捉到我，我係擔心你出唔出到門口啫。閂門。係。唔使驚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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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使驚！唔使驚！有冇好大啊？唔使驚啊！點？肯定人抬你哋出去啦！執生。後邊啊！死靚仔，學人打交，焗都焗死你啊！你！捉我？除非你有9條命啦，唔係你邊夠死啊！揸住耳仔跪晒喺度，上去捉佢！死都未啊，馬月龍！我叫沙膽紅，認住我啦！龍哥，你冇事啊嘛？ Attention！ 馬警長乜咁啱啊？執行任務啊？ Yes sir。順利嘛？喺逮捕嘅過程中遭遇輕微抵抗。係咩？咁好易啫，帶晒翻去。咪住！咩啊？我哋係海盜啊！我哋走私啊！
你哋班水蛇啊，憑咩拉我哋啊？我冇話拉你，不過我懷疑呢度有海盜啫。警長，你繼續執行任務，唔使理我噶。 Yes sir。鎖佢兩個。Yes sir。手足，剩低嘅全部帶晒翻去，問清楚邊個係海盜，邊個係良民。 Yes sir，嚟，改晒佢哋，帶晒翻去。收隊。 Yes sir。Right move right cut。Double quick march。帶佢哋走。係。你哋真係冇事嘛？你哋早啲嚟咪好咯，易行啦。唔該，多謝晒。佢哋要出海演習，我俾消息佢哋就馬上趕嚟啦。馬如龍，今日咪班水蛇。行啦，企喺度。放佢兩個。只要你兩個喺我面前走得出去，就唔拉你哋。你哋出去先。嚟。 鎖佢哋翻去。仲係咁好勝 Sorry sir， 好撈嘅，我早就做咗你個位啦，幾時輪到你啊？我明白。唔好忘記，水師係你娘家，得閒翻嚟陪我釣下魚啦。 Yes sir。